呢個一開頭隻 game 我聽到好似暴躁咁嘅聲音。咩啊？不過只去日本去下咯。誒，去日本你聽得明先得噶嘛？係咪？即聽得明嗰句就係咩咩薩媽咩咩薩媽咯，係咪？咩大人咩大人啊？波之薩媽波之薩媽。好驚，唔驚，波子喺大廳。多謝阿 Carson， 多謝 Carson Chan， 多謝你 Super Chat。Hi，Hello。一開頭啲鏡頭好似好陰森啊！我都唔知，我而家準備咗個心跳啦，心跳喺上邊，係而家87，心跳不能更多。好啦，睇下點樣玩先。Next， 哦，有 warning 添喎，有 warning 喎。Oh yeah！ 多謝啊 Elfin，多謝你 Super Sticker，Wait for it， 等緊係咪？多謝愛俾我支持會員15個月啦，終於可以睇到台啦。不過聽日又要翻工，翻成14個鐘，好想喊啊，大老婆。OK， 我啱啱都覺得，我都好攰啊，呢排好忙，跟住你話要翻工翻14個鐘頭，你好似仲誇張喎你係咪打兩份工定一份工要 OT 成14個鐘咁誇張？辛苦啦，加油啊，加油！呢啲叫咩？大家一齊努力，咁你就不孤單，係俾啲精神你，你又俾啲精神我，互相俾啲精神大家，齊精神。好。咩 warning 嚟㗎？咩好細嘅 percentage 會體驗到啲奇怪嘅光係咪？即係啲閃光係咪？即係有啲閃光嘅症咁樣就小心啲避免啲啦，咁樣係咪 ？OK， 所有嘅角色咧都係假嘅，使唔使戴埋頭盔啊 ？Disclaimer， 係開波啦！啊，咁可愛嘅，但係點解一開頭？我聽到好似咧將部電腦 boot 機重開嘅感覺喎。佢講啲咩奇怪嘢？聽唔明佢講乜嘢？好似個新聞嚟嘅，有個新聞介紹有個女僕係咪新機械人嚟嘅？佢係 Trail of Initial System before using the operating system, please confirm. Mandatory maintenance，OK， 要撳空白鍵開始。吓？點解開頭開機要搞咁多嘢嘅？撳 Control 掣或者左邊咁樣，哎呀，咁樣，呢個咩嚟㗎 ？Recreate the graph by pressing。哦，誒？呢個咩嚟㗎？突然之間有啲小遊戲喎，我咪玩緊恐怖 game 㗎。突然之間好似咧玩緊 Among Us 嗰啲咧太空船嗰啲小任務咁樣。這是恐怖 game？Play setting credit setting 就頭先嗰啲啦，有咩分別啫？都好似冇分別啊。Play 啦 ，OK， 有教學嘅 WASD 行 ，Shift 咧就跑快啲 ，E 掣咧就係互動 ，Control 掣咧就係啲 event 係好似撳啱啱嗰啲咁樣嘅，然後 Space 掣咧就係轉 input 啊，咩叫轉 input 啊？即係好似呢隻 game 咧叫 input 6啊嘛，咁即係點啊？即係 input 係代表唔同嘅 channel， 我估應該係啊，好似人哋嗰啲咧。駁咗部電視遊戲機落電腦度咧，跟住轉唔同嘅 HDMI input 就有唔同嘅畫面。睇個樣似係啊。好啦，繼續啦，我哋開波。New record added to achieve。有封信喎，講乜嘢啊？1994年，我啱啱出世咗之後冇耐，一封信咧俾所有機械同埋一啲電子嘅員工嘅員工們，
因為最近呢幾多啲事件呢，就發生喺4月18號。咁啊，呢個 management 咧就諗住咧刪晒成個公司嘅 facility 嗰啲設施啦，直至到通知，即係突然之間發生嗰啲大嘢啊，所以個 management 咧就話要刪晒公司啊，唔開啦，而家所有嘅員工咧就會賠償翻嘅。當你嗰啲冇工作嗰啲冇薪工作日係咪？有薪工作日就多謝大家去合作啦。咁啊〜所有嘅員工咧離開呢個公司嘅時候咧，咁啊記住安全地啦，同埋冇人咧會受傷嘅。咁個原因咧，點解會有一個警鐘突然之間響起咧，就未知。咁確保咧未來咧都係工作得好安全咧。management 咧就諗住咧去整一啲偵查，即係睇下有啲咩事發生，係咪派啲人去偵查下係咪？Under the sister company， 即係揾間公司嚟偵查究竟發生咩事啦。好似有啲似 Poppy Playtime 嘅，佢都係揾啲特別人員嚟偵查發生咩事。總之大家就好安全㗎，冇事發生啊，繼續做嘢係咪？請大家保持冷靜，等待未來嘅通知，就係咁多啦。咁就一開波咧，見到個公仔嘅，見到呢個就係個女僕係咪 ？Hello。Anybody home？得個女僕啫喎，突然間雪花，有啲不尋常嘅感覺。啲畫面啲一開波嘅 input 會突然之間淨係望住個女僕嘅，跟住成堆雪花。呢個咩嚟㗎？撳空白鍵轉 input one。點解我見到好似遠處有個女人咁樣嘅？係咪有個女人啊？我呢度係專擺嗰啲機械嘅，嗰啲骨架嘢嚟嘅啫。即係 input 二係咩嚟嘅咧？咦，行得㗎喎？行得㗎喎？咦，我轉 input 嘅時候可以行得㗎喎？即係點啊？我而家就係用緊啲偵查嘅機械人嘅嘢啊！有啲似呢個 Find at Freddy 喎，可以轉唔同嘅畫面喎。OK， 哇！呢度成堆手啊，成堆嗰啲棄置嘅屍體嘅感覺。但我得15分鐘啫喎，我喺度做緊乜嘢？咦？呢度就係全黑畫面喎，全黑畫面乜都冇喎。點解會全黑畫面嘅咧？哇！跟住嗰啲，哎呀，嚇死人！冇事冇事，突然間啲吊具吊起咗。不過我就係唔明白，覺得14分鐘，暫時未知隻 game 點樣玩，但係咩聲音？做咩事啊？做咩事啊？我想咩事啊？撳空白鍵轉 input， 真係點啊？突然之間嗰個女僕會 video player error， 我要做啲乜嘢啊？誒？咩嚟㗎？我可以跟住佢。哎呀，失敗咗喎！失敗咗咁會點啊？又死？點解我可以係咁轉呢部電視，但係我要做啲咩咧？我係純粹入嚟探查下究竟發生咩事啊！喂，哇！有啲女僕衫喺度，好恐怖啊！突然之間覺得，我要去邊度咧？其實，我覺得純粹要探查下呢個地方啫，係嘛？喂，大鑊啊！喂，點啊？突然之間有啲驚嚇彈出嚟，究竟我要做啲乜嘢㗎？咦 ？Input one 喎，仲有喎 ，Input 二仲喺度㗎喎。咦 ？Input 三係咯 ，Input 三就反而見到嗰個女機械人喎，佢喺度做緊乜嘢咧？跟住就見唔到佢咯喎。喂，突然之間好似去玩緊啲恐怖 game，唔係呢隻係一隻恐怖。點啊？究竟做乜嘢啊？女僕突然之間成日探我頭出嚟嚇我，嚇死乜佛！我暈都醒咗，係咪？我暈都醒咗。好恐怖！究竟我要做啲乜嘢㗎？係咪唔可以俾女僕發現啊？我見到個女僕喺度冚頭埋牆喎。
你做咩喺冚頭埋牆啊你？你好啊，呂布，你喺度做緊乜嘢咧？佢做咩？佢做咩喺度冚頭埋牆？嘿！我唔可以俾佢發現，我成日都發現到佢喎。而家唔係我唔想俾佢發現啊，而家係佢經常喺我面前出現喎。嘿！點啊？我好似冇得選擇咁樣咯。喂，感覺上好似冇咩可以選擇到啊！一行出去就已經撞到嗰個女僕，恐怖女僕咁樣。咩事啊？A problem？ 你突然間要撳呢啲嘢，我撳完呢啲嘢冇事啦。我要行去邊度咧？喂！突然間拎機喎，喂！喂！突然間拎機又點啊？我解決咗啦。我聽到腳步聲咧，我已經完全預知到嗰個女僕會彈出嚟喎。究竟我要做啲乜嘢啊？歡迎新會員 Edward 啦，多謝你支持，Welcome to Smiling Family。睇下先啊。其實我要調查啲咩咧？喂！佢好似成日失驚無神咁樣彈出嚟。佢搞到我唔想睇落去咯，佢搞到我唔想繼續行落去咯。究竟係點樣先贏㗎？多謝阿 Marcus 成 K， 多謝支持咗會員9個月啦，咁快9個月啦，希望科子今年都係破100萬訂閱啦。我上個禮拜5開始考試，搞到18號先考完，可唔可以祝你考試順利？考試加油啊！應該仲有10日係嘛？努力，順利啊！只要冇俾太大壓力自己，係。壓力大咧就得閒睇下我嘅影片啦，希望我幫到你啦。同埋我係咪聲音咧 game set 唔夠大？我試下放翻大少少先。而家會好啲啊 game set。game set 而家會好啲啊？會唔會太大定太細啊 ？OK 係嘛 ？OK 係嘛？我繼續啊。input 3。定我應該要揾下有啲乜嘢特別咧？呢個地方。喂！我根本行唔到出去喎，個女僕成日喺出邊等我喎。咁我其實可以做啲乜嘢啊？即係其實嗰隻蘇打啱啱 Super Chat 5000 啊，本來訂晒機票咧，今年咧新年嘅時候翻香港咧，而家應該取消啊！哎呀，咁慘啊，好 sad 啊！怕中咗嘅話，一翻唔到韓國翻工，等我咧仲好期待可以翻去香港夾下公仔鋪，夾下公仔。唔緊要啦，最緊要身體安全啊！同埋就韓國都有得夾公仔噶嘛，嗰陣時韓國我都有夾過公仔啊。不過可能冇香港咁多嗰啲日本台。有啲咩特別嘢咧？喂！佢仲 keep 住冚頭埋牆。大佬啊，你冚完未啊？好冇 game 嚟啊！呢隻搞笑 game 嚟係嘛？但我點解每一次死完之後咧 input 咧，佢都要重新去翻呢個地方嘅？OK，Hello，定係應該要睇晒佢咧？定係我而家開始覺得其實我撞到個女僕係必然嘅係嘛？但係反而 input 6咧永遠都係黑色畫面嘅喎。input 6永遠都冇嘢睇過。input 6係做咩嘅咧 ？input 6跟住又去翻 input 1啦，又翻同一個位置啦。定我唔好望到佢咧，唔好望到個女僕咧 ，sell 佢。佢喺邊度過嚟㗎？我望住佢整門㗎啦喎，無限輪迴。我都唔係好明喎，究竟真係點啊？我要做啲乜嘢啊？定係要匿埋啊？定係點樣啊？有冇第二啲掣可以撳下㗎？可以撳下空白鍵咯，係咁瘋狂撳空白鍵咯。我知啊，我咪一見到佢嗰剎那就要即刻轉啊！
即刻轉第二個 input 啊，可能係啊，我估係啊，我估應該係唔好俾佢捉到我個 input 啊，係嘛？而家我開始可以行得耐啲啦，可以行得遠啲添啦，好似仲可以做好多嘢添。我哋而家但有 error 喎開始。冇事。其實但係我哋要行去邊呢？我哋咪逃離呢個地方呢？要行出去，要揾嘢。你睇下而家我哋開始越行越遠啦，暫時都未遇到個女僕，好似冇咩問題，暫時都。哇！但係佢啲聲音呢，好似越嚟越斷斷續續咁樣。其實我要去邊度呢？純粹係探查下呢個地方係咪？佢啲音樂咧，嗰啲 glitch 咧，我而家開始分唔清究竟係隻 game 真係 glitch 啊！喂，我聽到隻女僕衝緊埋嚟啱啱。係啊，我真係唔可以俾佢追到啊！一發現到個女僕嘅時候，我就要撳空白鍵啊！裝修諗課堂睇梁師傅唔使愁，大家好，我係 S 梁師傅。今日同大家嚟到邊度咧？呢度就係我哋嘅寫字樓啦。夏天就嚟緊啦，咁咧我哋公司嘅冷氣機都要 upgrade 嘅。咁今次咧我哋就會換咗呢一部開利嘅 CHK 09UX 嘅一匹冷氣機啦。咁我哋就裝完就話俾大家聽有啲咩特別好處。Let's go！好，咁啊裝完啦，大家睇到咧呢部冷氣機咧就簡約就靚仔啦。咁啊佢每個小時製冷能力咧有8800個 BTU 嘅，咁都幾好嘅。咁同埋咧佢有一級能源標籤啦，即係意思咧就話又慳電啦，又環保啦。呢個 UX 系列有5個款式嘅，有3/4匹、1匹、匹半、2匹半俾你大家揀嘅，仲要比傳統嘅窗口機慳成34% 電啊！哦，原來佢用咗全直流變頻雙摩打喎。以我所知咧，唔係咁多品牌用呢個技術嘅，因為咧可以快速咁達至呢個預設溫度啦，可以靜啲啦，散熱快啲啦，咁所以咪涼快啲咯。咁咧令到間房咧可以保持呢個恆溫啊！好。咁啊，呢個冷氣咧，我用咗10日8日到啦。咁啊，我自己個人感覺啦，就係今次咧，佢個製冷個涼快度咧，就比之前嗰部咧就快咗啲嘅。平時咧，我都差唔多成10零分鐘先有 feel 嘅。依家咧翻到嚟開咗幾分鐘度咧就有 feel 啦。而佢嘅過濾網咧係用咗可結式3合1納米銀負離子防塵過濾網啊，佢可以高效抗菌啦、淨化空氣啦、防霉防臭嘅作用啊。而你只需要喺個 remote 上面咧按住風速3秒就可以咧啟動呢個 UVC 紫外燈功能，係可以殺滅 H1N1 大腸桿菌、白葡萄球菌同埋金黃葡萄球菌去到99.3%嘅。好啦，你而家見到咧，佢哋前排嘅蒸發器同埋後排嘅散熱器咧，都係用咗雙重金鑽防鏽嘅保護塗層喎。而佢個外殼面板咧，除咗防水同埋防鏽之外咧，就好容易拆出嚟清洗添。最後咧，我有個 function 覺得幾好嘅，係乜嘢咧？係叫 Active Clean， 即係咩？雪型洗。咁啊喺個 remote 上面咧有個 clean 呢個掣嘅。咁撳咗出嚟之後咧，喺製冷上面咧就會清洗咗上面嘅灰塵啦。咁有咩好處咧？就令到個冷氣機
咧，佢個穩定性同埋個效率咧可以達到最高嘅。咁之外咧，咁佢可以即係減少呢個細菌滋生。咁有咩好處啊？咁梗係可以洗冷氣嘅次數冇咁密，同埋慳得多啲啦。每一次洗冷氣都知7-8嚿水肯定走唔甩㗎啦。另外，仲有幾個有用嘅模式，My Mode啦，可以 set 翻你平時最常調校嘅 setting， 咁就可以直接去翻你平時想要嘅溫度啦。嗱，High Power Mode 咧就撳呢一個 Turbo 掣就可以極速製冷。瞓覺嘅時候咧，好多時候越瞓越凍嘅，咁咧撳呢個 Eco Sleep Mode咧，咁我哋就可以瞓覺嘅時候咧就避免凍親啦。大家咧想慳電啲咧，原來係一個 X Eco Mode 嘅，可以令到咧熱啊！係咪啊？係啊，但係仲有3分鐘喎，你仲有3分鐘就完喎。其實我哋究竟要點樣先贏呢？喂，啱啱聽到，跟住又翻嚟呢度啦。我似好似同個女僕玩緊捉伊人咁樣。女僕捉伊人嘅遊戲。呢個咩地方嚟嘅？咦？行咗去邊度啊？行下。咦？滑頭路嚟喎！哇！我有好大個 problem 喎。如果匿喺女廁咧，匿喺女廁會唔會冇人發現到我咧？喺個廁所入邊，女僕應該唔會入嚟廁所揾我啩？唔係，佢真係照跑過嚟嘅，佢會跑過嚟嘅。但我點樣先贏啊？喂，可以快播喎，可以撳空白鍵快播喎，快播係真係點啊？咦，有快播功能我未用過喎。Oh my god！ 轉，冇事。快播！哇，我以為女僕嚟嘅，佢件衫嚟啫。喂，大鑊！好緊張，但係我唔知自己想去邊。究竟我要去邊度呢？我要去邊度呢？我要去哪裡？我要去哪裡？係咪要逃出呢個地方啊？我暫時最多都係行到嚟呢個工廠區啫喎。點樣先叫贏呢？Oh my god！有冇人知啊？救命，唔敢睇啊！女僕表示：主人唔好掉低我，隻機有啲迷。我都覺得有啲迷。喂，time is out 喎！咁會點啊？會發生咩事啊？冇時間咯喎！會用晒啲時間㗎喎！跟住就望住個女僕啦。What？ 有冇第二啲掣撳啊？玩完㗎啦。哦，即係而家咁樣就 game over，我哋可以 reset。等先，但係點樣先贏咧？係咪即係重玩啊？而家應該係，但係我哋未知點樣先叫爆機咧。捉到可以做啲咩？捉到就會俾人哋 cut 咗你個 input 咯，cut 咗你唔俾你睇咯。我覺得似係咧。
我覺得應該似係個女僕係阻止我哋去調查呢個地方發生咩事嘅。咁然後我哋咧就真係要避開佢。佢有嚿嘢嘅喎，佢應該係叫我哋拎呢嚿嘢喎。有個掣啊，應該係佢應該係有個掣係可以撳嘅。啱啱右上角有提示嘅，即係我唔知喺邊度。喺邊度呢個掣會係？我哋而家掘頭路喎，大佬。咦，聽唔聽到好似有啲嗶嗶聲喎？係咪呢度附近呢？哎呀 ，fail 咗添 ，fail 咗咁會點呢？就變咗條黑色畫面，灰灰地嘅畫面，即刻會。佢得上去㗎喺度，有個鐵籠㗎。啊！等陣，冷靜啲先。佢啱啱喺嗰個位置阻止我。啱啱我嗰個位置係未去過喎，好似有個鐵籠位喎。喂，又翻返嚟呢度啲大鑊，真係我唔想俾佢發現，唔想俾佢揾到啊！喂，唔會俾你揾到，我唔會俾你揾到，我唔會俾你撞埋你啊！我有咩事即刻轉 channel， 轉 channel。呢邊咧？呢邊點樣過去咧？喂！佢暫時未有一次嚇到我住嘅，即係未有一次衝。喂！啊！嚟返啦！啱啊！只要我冇俾佢捉到嘅話咧，喂！我只要冇俾佢捉到嘅話，我就可以 keep 住喺同一個地方行噶啦。原來呢啲廁所有冇特別嘢咧？得廁所啊，廁紙啫喎。OK， 喂，哇，冷靜啲先。我趁阿女僕每一次唔喺度嘅時候，去搜索啲線索。咦？有電聲嘅呢邊。New record added to achieve 啊！點樣先叫贏呢？咁會點啊？會發生咩事啊？冇時間咯喎！會用晒啲時間嘅喎！跟住就望住個女僕啦。What？ 有冇第二啲掣撳啊？玩完㗎啦！哦，即係而家咁樣就 game over，我哋可以 reset。等先，但係點樣先贏咧？係咪即係重玩啊？而家應該係，但係我哋未知點樣先叫爆機咧？捉到可以做啲咩？捉到就會俾人哋 cut 咗你個 input 咯，cut 咗你唔俾你睇咯。我覺得似係咧。我覺得應該似係個女僕係阻止我哋去調查呢個地方發生咩事嘅。咁然後我哋咧就真係要避開佢。佢有嚿嘢嘅喎，佢應該係叫我哋拎呢嚿嘢喎。有個掣啊，應該係。佢應該係有個掣係可以撳嘅，啱啱右上角有提示嘅，
即係我唔知喺邊度，喺邊度呢個掣會係？我哋而家掘頭路喎，大佬。咦，聽唔聽到好似有啲嗶嗶聲喎？